就嚟放暑假啦，有冇諗過去邊度玩呢？搭飛機隨時要比平時高1倍嘅價錢，有冇諗過搭4個轆去住一個私人別墅之餘，仲可以享受一個超級無敵大泳池同埋水上樂園呢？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千祈唔好行開啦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酒店係喺清遠，叫做素野溫泉度假別墅。佢係一個住宅服務式管理嘅酒店，成個項目非常之有氣派㗎。入到嚟覺得自己真係好似去咗泰國咁樣啊！大家揸車嚟嘅時候會見到一個好大嘅項目，叫做蝴蝶灣。唔好以為自己去錯地方啊，就係停喺呢個屋苑裏面啊！我哋原先 book 咗1個房間嘅類別，唔知係咪因為淡季嘅原因，職員後尾俾咗4個房間整棟別墅俾我哋住啊！呢度嘅別墅空間非常之大㗎，有好多4房到6房嘅類型都有。我上網睇過暑假嘅收費，4房一般由3000蚊起。就咁聽落去好似價錢有啲貴，但係其實諗下，如果2至4個家庭一齊 share， 除翻開，其實同普通租一間酒店房係差唔多價錢。佢全部房間都係套房，而且每個別墅都有一個溫泉㗎，同埋仲有一個戶外嘅燒烤爐。計下條數，慳翻機票錢，幾個家庭平均分喺暑假嚟講，其實都算係幾相宜啦。咦，大家有冇眼花？點解有嚿毛毛喺度行嘅？大家冇眼花啊，因為呢間酒店係寵物友善㗎，所以我可以帶埋呢個小毛妹一齊嚟玩啊！呢間酒店第一眼吸引我嘅絕對係佢嘅外形建築，而且佢嘅裝修氛圍都充滿住濃濃嘅東南亞色彩。喺呢度住，我真係有一刻覺得自己好似去咗泰國咁樣啊！大家睇下呢一個超級無敵大泳池，再加上兩旁種滿晒椰子樹，同埋旁邊嘅屋仔，你有冇覺得自己係去咗泰國布吉島嗰度度假呢？仲有佢旁邊有一個好大嘅水上樂園啊！雖然我自己有啲怕水，但係見到我都真心係想落去玩下。我諗小朋友嚟到喺個泳池同埋水上樂園嗰度，應該可以放足1日電啊！講到底，呢間酒店最吸引我嘅原因，其實係因為佢係寵物友善㗎。搬咗嚟灣區居住之後，我發覺原來國內有好多酒店都係寵物友善㗎。同狗狗一齊去旅行，一直係我嘅夢想。畢竟呢個小妹妹已經16歲啦，時間唔會等人，所以我即刻坐言起行，同佢嚟咗1次旅行。呢間酒店其實冇啲乜嘢設施特別係針對狗狗嘅，不過對我哋嚟講，其實只要俾我哋同佢哋一齊生活已經足夠啦。特別係狗狗對氣味係非常之敏感，所以基本上佢自己嘅用品我都係自己會帶翻齊嘅。最初我哋都擔心佢唔適應陌生嘅地方，點知佢一嚟到就好似融入家中咁樣，非常之開心，而且夜晚仲瞓得好冧添啊！又到總結時間啦，因為我哋嚟住嗰2日咁啱係落住滂沱大雨，所以基本上我哋係冇離開過別墅嘅。所以就算係晚餐，我哋都只係喺美團嗰度嗌咗附近一個農莊嘅清遠雞翻嚟食。雖然係外賣，但係都食得出嗰個雞真係好好味啊！所以我哋已經計劃等天氣涼啲，會再嚟呢度浸溫泉，同埋去附近嘅農莊食清遠雞啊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